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rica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即係睇香港嘅嗰個電影破地獄嘅感想啦，同埋同日本嘅生嚟嘅嗰啲差別咯。係啊，因為今日講嘅內容咧，即係比較複雜，同埋我唔識嘅詞彙有好多嘅。即係雖然咧，我通常咧拍 YouTube 嘅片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準備任何嘅 script 啦，即係我即係淨係講出我自己諗嘅事情，但係今日專登即係準備 script，所以我今次拍片嘅時候咧，即係一路睇 script 啦，一路講咁樣拍片，係啊。咁而家開始好啦。其實咧，即係我睇破地獄之前咧，我啱啱參加咗我公公嘅生禮啦，所以咧即係睇個破地獄呢套電影嘅時候咧，我特別感受到香港同埋即係日本生禮嘅文化嘅差別咯。係啊。我覺得即係好有才嘅咧，地方有好多嘅，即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係啊，首先咧，即係令我最意外嘅即係地方咧，就係即係服裝嗰個着嘅衣服啦。因為我聽香港朋友講咧，其實傳統上家屬咧，即係會參加生禮嘅時候咧，即係會着白色嘅衫啦，好傳統嘅嗰個衫啦。即係我的確咧，即係我睇破地獄嘅時候咧，我睇嗰個兩個家人咧都會着嗰個白色嘅即係衣服啦，我覺得好神奇咯。係啊，但係同埋咧，即係我都聽香港朋友話，其他參加嘅人咧，即係會着嘅個衫咧都唔係咁正式，即係都比較隨意咯。係啊。呢點咧，我覺得同即係日本真係唔同咯，因為基本上咧參加日本生禮嘅所有嘅人咧，一定要着嗰啲黑色嘅衫咯。即係男人嘅話，一定要着嗰啲西裝啊；即係女人嘅話咧，都要着嗰啲黑色嘅服裝咯，係咁樣咯。即係如果中學生咧參加即係個生禮嘅話咧，即係佢哋通常會着個校服咯。即係校服嘅話咧，唔係黑色都 OK 嘅，因為對嗰啲學生嚟講咧，着佢哋最正式嘅衫就係校服㗎嘛，所以咁樣着校服都 OK 嘅，係咁樣咯。係。另外咧，即係好似應該同香港都一樣，日本基本上一定要火花嘅。我睇新聞話咧，即係99.9% 嘅就係全部都係火花嘅。係啊，跟住當遺體咧，即係放入棺之前咧，通常會先幫死者咧，即係換翻生前中意嘅衫啦，咁樣咯。之後咧，再換上咧，即係嗰個白色嘅，即係叫做死忠服咁樣啦。有時咧都會戴嗰個三角頭巾啦，同埋嗰個草鞋咁樣咯，係啊。其實我嘅公公嘅生禮嘅時候咧，我幫佢換嗰啲衫啦，同埋即係草鞋都我幫佢着咁樣咯。係啊，呢個可能即係睇宗派咧，可能有唔同嘅個辦法同埋意識咯。因為我公公係佛教嘅，跟住佢嘅宗派咧就係即係叫做一念宗嘅嗰個宗派，所以可能其他即使係即係佛教，但係即係嗰個睇宗派咧，可能有唔同嘅 culture 啊，同埋意識咯，係啊。即係日本佛教啊，即係或者可能其他即係道教嘅人，我覺得好笑，但係可能即係日本本地嘅即係嗰個概念之中咧，即係有個概念叫做三途之河啦。跟住咧，即係人死咗之後咧，即係要河嘅即係一條河咯。好似中式嘅概念話咧，呢個叫做奈何橋咁樣啦，係啊。所以咧，即係我哋喺即係死者嘅棺材裏面咧，即係會放少少錢，係咁樣咯。即係我其實即係公公嘅時候，公公嘅生禮嘅時候都咁樣做噶啦，係啊。希望咧死者都可以順利過河咁樣啦。係啊，但係即係日本基本上都冇好似即係台灣啊、香港即係中國咁樣嘅嗰個冇燒紙錢嘅即係文化咯，所以我哋生禮之前咧，即係咁樣即係封少少嘅錢啦，但係之後咧即係唔會再
燒紙錢啊嗰啲嘢咧，我哋唔會做嘅。係啊，另外咧，即係嗰個日本咧，即係好多佛教嘅宗派咧，即係都有佛名叫做佛名嘅嗰個 culture 儀式咯。係啊，即係和尚咧，即係會幫死者咧取一個佛名咁樣啦。我唔知香港都有即係類似嘅即係辦法咁樣，但係啊，都係咁樣咯。所以但係咧，即係嗰個和尚咧，即係幫死者咧取佛名之前咧，一定要同屋企人溝通啦，即係同家人溝通啦。跟住即係所以和尚咧，即係可能會問即係家人咧，即係死者咧生前中意啲乜嘢啊？跟住佢生前咧做咩事啊咁樣咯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公公咧，因為佢真係即係好好嘅人啦，所以好善良嘅人，所以咧和尚咧即係取嘅嗰個佛名咧，即係都同佢嘅性格善良嘅性格有關係嘅即係佛名啦。覺得真係呢個 culture 真係好好，係好有才。同埋咧，因為我公公咧，你頭先講一樣嘅嗰個叫做一蓮宗嘅嗰個宗派啦。跟住咧，嗰個一蓮宗咧，即係非常重視咧，即係嗰個誦經咁樣啦。所以生禮嘅時候咧，即係和尚咧一直都會讀經文啦，同埋之後咧，即係參加者咧都會一齊讀經文咁樣啦。嗰個一蓮宗咧，即係嗰個裡面咧常念嘅一句咧，就係嗰個南無妙法蓮華經呢個 phrase 咧。就係我哋參加嘅人一齊讀嘅嗰個經文咯。雖然通常咧參加者都唔識即係點樣讀經啊，即係經文咁樣，但係呢個 phrase 嘅話比較出名嘅，所以大家都可以讀咯。所以我哋應該2-3分鐘咧，即係一齊都會讀嗰個經文咁樣啦。係啊，呢個都我覺得嗰個宗派先會有嘅儀式，好似。我聽即係有啲即係佛教嘅生禮嘅時候咧，參加者唔會讀嗰啲經文，所以呢個可能係呢個宗派先會有嘅 culture 咁樣啦。我理解嘅概念咧，應該係嗰個希望死者咧即可以順利成佛咁樣咯。係呢個可能係嗰個宗派嘅 concept 啦。因為我本身都唔係咁清楚嗰啲 culture， 係啊。即係因為我自己都冇特別上嘅嗰個宗教，所以我唔知啊。但係都係咁樣啦，係。仲有咧，我發現嘅咧就係即係日本嘅，即係尤其是佛教嘅生禮咧，即係通常咧非常安靜啦。基本上都淨係誦經啊，即係默哀啊，即係唔係即係個別咁樣咯。所以嗰啲氣氛咧非常之 quiet 咁樣咯。但係咧，即係睇個破地獄嘅時候，覺得即係嗰個真係同日本嘅都唔同咯。因為嗰個破地獄嘅嗰個儀式之中咧，即係都有縱火嘅儀式啊，跟住都會有嗰個佛事都會跳舞啊，係啊，即係同埋嗰個破地獄嘅嗰個儀式咧，都有好多比較好大型嘅嗰個儀式感㗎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好新鮮啦，同埋都覺得好靚咯，係即係每個儀式都有唔同嘅嗰個概念啦，同埋都非常合格。所以我覺得雖然香港咧同埋日本嘅做法咧都好唔同，但係大家都係希望咧即係好好即係送別自己嘅家人啦，即係自己嘅朋友啊咁樣。所以呢個概念咧都係一樣。你覺得即係無論係咩宗教啊，即係咩儀式啊，都幾好啊，我覺得。以上咧就係我睇嘅嗰個睇完破地獄之後嘅嗰個感想啦。係，如果大家都有其他即係嗰個相關嘅即係香港嘅生禮嘅文化嘅知識啊，或者即係其他宗教嘅即係儀式嘅話咧，即係歡迎留言分享啦。係，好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